我成日呢度痛嗰度痛點算啊？屋企有呢度痛嗰度痛嘅朋友注意啦，用豬尾煲一樣嘢啊，你全身嘅疼痛都會消失。呢個方法救過好多人嘅命嘅，今日免費分享俾大家。咁如果你係經常頸椎、腰椎關節疼痛嘅，手腳關節刺痛，一到6月翻風嘅人咧，嗰啲關節咧就隱隱作痛，嗰啲手腳仲成日抽筋化麻化痛嘅話，你一定要認真睇晒啦。用呢幾樣材料同埋豬尾一齊煲湯，你各種各樣酸痛咧都會慢慢消散嘅。以後都唔使啊，到處問人，到處掛號去睇啊，慳翻嘅都係自己養老錢啊！嗰啲話全身疼痛醫唔好嘅，全部都係呃人嘅。所謂嘅痛啊，大多數都因為經絡唔通暢，氣血唔順。咁如果你試過好多方法都唔理想，今日呢個千金難買嘅土方法，你千祈冇錯噶啦。方法好簡單嘅，準備雞血藤20克、海風藤10克、桂枝10克、生根草10克，呢個就係著名嘅生藤湯啦。佢哋驅風祛濕嘅，消腫止痛啊，疏通經絡。正所謂通則不痛啦，只要我哋經絡通暢咗啊，身體就唔會更難受噶啦。用呢幾樣材料搭配豬尾一齊煲1個半鐘，再加少少鹽同埋枸杞去調味，你就可以輕輕鬆鬆咁食又飲湯噶啦。你慢慢就會體驗到嗰啲無痛一身輕嘅舒服感覺。咁如果你想轉口味啊，亦都可以用豬腰、豬骨或者係豬腳嚟煲嘅，效果都一樣更好啊。你連續飲翻幾次之後咧，等到氣血順暢咗，筋骨又冇以前更僵硬咧，你成個人都會輕鬆好多噶啦。咁關鍵咧係呢幾樣材料啊，一定要用野生嘅靚貨先至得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人幾多都嘥氣噶。咁如果你唔知道去邊度買啲平靚正嘅好貨，又唔識點搭配呢份量嘅，喺視頻左下角就有搭配好嘅呢個成品湯包噶啦，都係我哋老師傅啊按照比例搭配好噶啦。你攞翻去一次就煲1包就得噶啦，簡單又方便嘅。一次計落嚟咧先幾蚊雞啫，最緊要係呢啲價錢咧，佢唔係日日都有啊。你快啲趁依家抵買，落翻單翻試下啦。